嘉賓，各位市民，今次講嘅一個房屋啦，咁頭先兩位與會者都提咗啦，我都認同一樣嘢，就係房屋政策其實同公共房屋咧應該有個主次嘅關係咯。成個澳門嘅房屋政策過去回歸前、回歸後或者將來應該係點樣去鋪排咧？同我哋嘅公共房屋政策裏邊，只係佢一個子部分。睇翻我哋澳門長期以嚟咧，過去喺我哋而家在座呢個與會者或者在座嘅人裏邊，大部分人咧都好自豪嘅。澳門過去社會福利其實係比較空白嘅，好多人都係靠自己辛勤咁樣去累積咗佢嘅少少嘅財富，咁我就成家啦。咁成家之後就立室啦，立咗室就買層一房一廳350尺夠住，佢會 OK 嘅。但係綜觀翻而家嚟講，你想揾呢啲樓咩？除咗去揾社屋咧，我覺得又好難揾喎。所以變成啲咩啊？我成日喺上一次司會陳博士女講就係形容一個叫做咩啊？讓嗰啲本來係叉燒就變咗天鵝肉。喺我嘅諗法裏邊就係咁啦。遠遠咁望下呢啲，全部嗰啲黑掹掹嘅殘到不得了嘅，你叫我哋呢一班想置業嘅人士去人係向前望嘅。我或者喺我嘅而家嘅生活圈子裏邊，可能我同我個家人都住緊個400尺四個人住啦。咁我如果想改善環境嘅時候，我係咪真係想再揀翻呢一種呢？咁呢個我覺得從我社會服務，從我做社工嘅心態，因為我自己都係一個社工，我從大家同理心嘅心態裏邊，點解好多青年人或者想新婚嘅家庭，寧願即係貴一啲，我都想住個好啲嘅。人應該係向前望同埋向上流動噶嘛，咁呢個都係鼓勵大家有好嘅單位，我哋要去勤力啲去攞。咁我亦都好同意阿管先生嗰個睇法，係要多勞多得。咁但係點解而家呢一個市場上邊冇供應？咁可能會睇翻係究竟個前因同埋後果。我期望大家係共同去分享。我諗我講嘅只係我好愚見嘅一部分，但係在座嘅其實個個都係專家。對於房屋嚟講，邊個唔想買樓啊？唔想買樓嗰個可能就自己已經有幾層啦，唔再將啲錢投放落磚頭啦，去投資下基金啊、股票。咁但係喺其中嘅部分裏邊，想買樓有兩個睇法嘅，一個自住嘅需求，一個期望有我哋講嘅遊資啊，有啲閒錢，點樣去保值？兩個都係正確而冇錯嘅。